大家好，呢度係 CCTV 頻道，我係 CC，而家時間係2020年5月5號夜晚黑7點幾啊！嗱，首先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，因為我哋嘅頻道咧由今日開始咧就有廣告啦，不過咧大部分片咧都係黃標咗㗎。除咗係啲武漢肺炎嘅相關影片之外咧，連我講嗰啲奇案系列啊都黃標埋，今次啊真係揾食艱難啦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見到啲片有廣告嘅話咧，就希望大家咧就睇晒佢，或者幫手撳下佢啦。又或者咧就揾翻啲有廣告嘅片嚟咧，kick 多幾次幫補下，咁啊幫手出糧俾小編啦。大家記得訂閱同讚好啦。TV 就叫大家咧唔好咁多留言，咁佢見到咧又會回啊，話而家咧就回鋪咧就多過打稿啊嘛，就嚟頂唔順啦。咁啊佢講下啫，其實佢都係會回嘅。好啦，快啲入正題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廣東嘅虎門大橋啊，出現呢個波浪式嘅異常抖動啊。嗱，嗰條橋咧就係連接廣州市南沙區同埋呢個東莞市嘅虎門鎮嘅。今日下晝咧就有啲 friend send 啲片過嚟啦，睇片啊仲以為係啲 Hollywood 嗰啲咩災難片，見到都驚驚啊！其實呢件事咧就喺下晝3點幾發生嘅，見到條橋咧真係出現波浪咁樣去啷下啷下喎。有啲人咧就嚇到即刻停低，諗住落車走爛啊！又有啲人咧就喺架車度咧就大嗌，哇！好似過山車咁啊！個場面咧就俾啲車 cam 拍低咗。而呢種咧橋面好似波浪式咁樣嘅搖動咧，冇幾耐就停咗啦。而大橋咧都暫時封閉。成單嘢最恐怖係乜呢？唔止係條橋啊，揈到好似搭船咁啊，而係大橋嘅橋樑專家居然走出嚟話呢：「喂，條橋咧遇到特殊風況晃動咧係正常㗎喎。一般咧遇到呢個漩渦風啊，橋面咧就會晃動得比較大。等啲風停咗就冇事啦。咁嚟緊呢，就會進一步調查咧呢個搖動嘅原因。咁大家市民唔使驚咁喎。哇，咁都講得出。雖然今次係冇人傷亡啫，但你點擔保啊條橋下次唔會搖到冧啊？唔驚就假啦。而更加離奇嘅係，今日咩日子啊？好大風咩？究竟有咩風先會吹到條橋搖成咁啊？嗱，根據最有公信力嘅百度百科就寫明啊，呢個虎門大橋嘅防撞等級咧就係30兆Newton啊。咁啊，而防震等級咧就係7級，防颱風嘅等級咧就係秒速61米啊。即係話咧，強烈颱風咧都可以抵擋到。咁今日廣東嘅風速係幾多啊？係6級風速，即是每秒咧就係10.8米至到13.8米。哇！咁嘅風速都吹到條橋咁樣啊！難怪啲網民就話啦，乜今日好大風咩？呢陣怪風啊，只有條橋咧感受到，啲車啊或者落咗車嘅人完全感受唔到。你話幾咁神奇呢？以前啲人咧就話行船跑馬3分險，而家揸車過橋咧都好危險。總之咧就大家去到邊咧都要特別小心㗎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就着量啦。好啦，拜拜。